我78歲，我諗下我而家行得走得，但係到時我突然間跌倒啊，跌倒都好喎，打電話求救，但係暈咗咧就冇人知㗎啦。入咗醫院之後啊，梗係唉邊度收你去邊度？但係如果我呢度我揀咗咧，將來我好似佢哋咁，都有人嚟服侍我，即係我自己揀嘅。我成日睇電視，個江美儀咧話你哋唔好立亂進呢兩個人，係要查清楚啊！我打俾佢，咁我個要求係唔愛新界，唔愛大廈，即近市區嘅。咁佢又好好啊，同我揾到。雖然唔係話好長時間，其實我都嚟探過婆婆好多次，我都想知道呢間院舍嘅服務好唔好，或者佢住成點。我最緊要就係佢中唔中意呢間老人院，俾翻個 feedback 我哋之餘，我最想就係你住到開開心心。